Hello， 小朋友早晨。今日陳老師咧就帶咗樣嘢俾小朋友睇喎，唔知道小朋友有冇見過呢？等我攞出嚟先。嘿，冇錯啊，就係呢樣嘢啦。小朋友有冇見過呢？又或者知唔知佢用嚟做咩嘅呢？等我請小朋友回答先。好，請小朋友回答。我屋企好似都有一個咁樣嘅喎，係咪攞嚟裝錢㗎？小朋友都講得好好喎。係咪攞嚟裝錢呢？冇錯啦，呢嚿嘢咧就叫錢罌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平時將我哋零用錢用唔晒嘅零用錢，我哋擺落去嘅錢罌度，我哋用嚟儲蓄喎。咁小朋友又知唔知道我哋儲蓄嚟做咩咧？點解我哋要儲蓄嘅？請小朋友回答。唔知道。原來儲蓄咧就係將我哋平時啲零用錢，我哋可以儲埋佢，擺喺呢個錢罌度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有需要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攞出嚟用啦。可能我哋病咗要睇醫生嘅，或者我哋要買自己需要嘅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攞翻呢啲錢出嚟用啦。咁老師手上面咧有一個10蚊同埋一個玩具積木。咁我想知道小朋友會將呢10蚊用嚟買玩具積木啊，定係我哋應該要儲蓄咧？等我請小朋友回答下先。買玩具，我要買玩具。都聽到有小朋友話要買玩具喎。咁我哋應該要買玩具好啊，定係應該要儲蓄好咧？咁老師就準備咗一首歌俾小朋友聽喎。咁我老師而家播出嚟，咁我哋就一齊聽下係咩歌啦。經過玩具店，見到積木和飛機，購買時要想一想，家中玩具有幾多？經過食物店，雪糕雞翼我愛吃，購買時應想一想，金錢還有好用處。好，都睇到小朋友好用心聆聽喎。咁而家老師咧就再清唱一次，咁我就指住兒歌版嘅歌詞，等小朋友可以一路睇住啲歌詞，之後再聽住老師唱。小朋友如果識唱嘅話，都可以跟住唱噶喎。兒歌，金錢歌。經過玩具店，見到積木和飛機，購買時應想一想，家中玩具有幾多？經過食物店，雪糕雞翼我愛吃，購買時應想一想，金錢還有好用處。頭先老師去唱呢首歌嘅時候，都聽到有小朋友開始跟住老師一齊唱咯喎。相信小朋友都開始識唱呢首歌。咁而家老師咧就想請小朋友同我一齊去讀一次呢首歌嘅歌詞，咁我哋就可以再熟習呢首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一齊唱啦。好，咁而家咧老師就讀一句，就想請小朋友再讀一句喎。兒歌，金錢歌，小朋友讀一句。兒歌，金錢歌。經過玩具店，見到積木和飛機，購買時應想一想，家中玩具有幾多？經過食物店，雪糕雞翼我愛吃，購買時應想一想，金錢還有好用處。小朋友都讀得好好喎。咁而家老師咧就會播放多次音樂，咁就想請小朋友聽到音樂之後就一齊唱咯喎。經過玩具店，見到積木和飛機，購買時應想一想，家中玩具有幾多？經過食物店，雪糕雞翼我愛吃，購買時應想一想，金錢還有好用處。小朋友都唱得好好喎，我都聽到小朋友唱得好大聲，好投入喎。跟住咧，老師咧就會播多次音樂，但係老師咧今次就想請小朋友自己唱咯喎。老師就聽下小朋友究竟識唔識唱。都聽到頭先小朋友唱得好好喎，相信大家都開始識唱呢首歌啦。
咁跟住落嚟，老師就想介紹兩個字俾小朋友認識喎。首先第一個係呢個字，小朋友記唔記得呢個字點讀呢？頭先喺歌詞度出現過嘅喎。冇錯啦，就係買字啦。小朋友跟我讀一次買。買呢，小朋友知唔知道係咩意思啊？我哋可以睇呢幅圖片喎。個小朋友喺度做過啲咩呢？同媽媽。冇錯啦，買呢就代表買嘢喎。咁小朋友有冇試過喺超級市場同媽咪一齊買嘢呢？呢個動作就係買啦。咁跟住落嚟呢，老師就想請小朋友準備佢哋嘅魔法手指，我哋就跟住筆信，我哋就寫一次咯喎。小朋友頭先都寫得好好啦，見到全部小朋友都跟住筆信寫咗一次咯喎。咁跟住老師就想介紹第二個字，就係呢個字啦。小朋友又知唔知呢個字點讀呢？頭先喺兒歌都出現過嘅，冇錯啦，就係錢啦。小朋友跟我讀一次錢，冇錯，金錢嘅錢，小朋友都讀得好好喎。咁小朋友知唔知道呢個字點解呢？你可以睇下呢張相，呢張相入邊見到啲咩呢？小朋友？我可以聽到小朋友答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平時我哋用嚟買嘢嗰啲金錢喎。咁有10蚊，有20蚊。咁小朋友而家就想請小朋友舉起你魔法手指，然後跟住筆信一齊寫一次。好，見到兩個小朋友都嘗試咗用魔法手指寫出呢兩個字咯喎。咁而家老師咧就派筆同埋簿啊，想請小朋友將呢兩個字寫喺功課簿度。跟住落嚟咧，老師就準備咗一啲錢俾大家喎。咁咧每人就會有30蚊，咁係一張10蚊同埋一張20蚊嘅。咁咧老師就想知道你哋會點樣用呢30蚊喎？咁老師就會帶你哋去餐廳啦，同埋玩具店嘅。咁如果唔買嘢嘅小朋友呢，最後可以選擇將呢30蚊儲起，咁就做儲蓄，就放喺豬仔錢罌喎。咁唔知啲小朋友會點樣利用呢30蚊呢？好，咁首先呢，老師呢就會帶你哋去到玩具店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行入去啦，行。呢度就有一個積木啦，同埋一個玩具車喎。小朋友會唔會買呢？好吸引喎！呢兩個玩具好靚喎。但係我哋買之前，我哋要諗啲乜嘢啊？記唔記得我哋首歌？係喎，我都聽到有小朋友講咗出嚟啦。我哋買之前要諗下屋企有冇喎。小朋友屋企有冇積木呢？有冇玩具車呢？或者我哋有冇其他玩具有好多好多我哋根本買唔晒嘅呢？但係有冇小朋友選擇買呀？積木就10蚊，玩具車就20蚊。咁小朋友會計下買完我哋仲剩返幾多錢呢？好，跟住呢，我就帶去第二度咯喎。喺邊度啊？呢度？冇錯啦，呢度係餐廳，係食嘢嘅地方喎。咁好啦，而家就有2樣食物俾小朋友選擇咯喎。第一樣係雪糕，第二樣係漢堡包喎。小朋友有冇人同我講下雪糕係幾多錢呢？冇錯啦，雪糕係10蚊，漢堡包呢係20蚊嘅。咁小朋友你又會唔會買呢？有冇小朋友覺得好肚餓，好想買嘢食㗎？咁就可以利用你手上面嘅30蚊去買咯喎。又或者有冇小朋友想食雪糕都可以買㗎喎。好啦，相信小朋友都買得差唔多咯喎。咁最後小朋友睇下自己手上面仲剩幾多錢喎？你會整一張10蚊啦，一張20蚊啦，定係你30蚊你冇用過呢？
咁老師呢就想問下小朋友咯喎，你哋會將幾多錢儲起嚟呢？你會將幾多錢擺落豬仔錢罌做儲蓄呢？定係你頭先已經用晒啲錢冇錢儲蓄呢？相信頭先小朋友都完成咗你哋嘅購物咯喎，呢30蚊小朋友都用晒啦。咁而家老師呢就想訪問下小朋友，呢30蚊買咗啲咩同埋儲咗幾多錢喎？我而家就訪問下一位小朋友先。我小朋友想問下你，呢30蚊你買咗啲咩啊？買咗玩具車。買咗玩具車買咗幾多錢啊？20蚊。哦，20蚊，咁你剩翻幾多錢啊？剩翻10蚊。10蚊，呢10蚊你有冇儲起佢，定係你想下次繼續用？我要攞嚟買嘢食。你會攞嚟買嘢食。咁老師問下，你屋企有冇好多玩具車㗎？有啊。你屋企有好多玩具車，咁點解你仲要買嘅？因為我想要咯。哦，你想要，好啊，多謝小朋友。好喎，大家都聽到頭先小朋友講嘅嘢咯喎。佢屋企有好多玩具車，但係佢仲要買，咁佢係想要定係需要呢？想要，冇錯，佢係想要喎。咁我哋呢，下次購物之前，好似個兒歌咁，購物之前我哋要諗一諗屋企仲有冇呢？我哋仲需唔需要買咁多嘅呢？咁老師再問下小朋友先。咁如果老師屋企有好多嘢食，好多零食，但係老師仲要買雪糕返屋企食，咁老師呢個係想要啊定係需要呢？小朋友答得好好，呢個係想要。咁如果老師屋企冇晒紙巾嘅，咁我就同媽咪去超級市場一齊買紙巾。咁呢個係想要啊定係需要呢？小朋友都答得好好喎，係需要喎。相信小朋友都識分想要同埋需要嘅分別咯喎。咁而家老師就想問下小朋友咯喎，金錢有乜嘢用途呢？想請小朋友回答。我都聽到小朋友答案啦，冇錯啦，金錢就可以用嚟儲蓄同埋買自己需要嘅嘢。小朋友都答得好好啦。咁而家老師呢就想同小朋友重溫頭先我哋寫過嗰2個詞咯。好，第一個呢就係買字啦。小朋友跟我讀一次，買，冇錯啦。咁而家就攞起你嘅魔法手指，老師就會播條筆信片嘅小朋友呢就要跟住一齊寫咯喎。跟住就到第2個字，又記唔記得係咩字呢？小朋友？冇錯啦，就係個錢字啦。咁我讀一次錢。好，又係啦，我哋又攞出我哋嘅魔法手指之後呢，我就會播筆信片，小朋友都係要跟住一齊寫嘅喎。見到小朋友都好認真咁用魔法手指去寫咯喎，每個小朋友都已經識寫啦。咁老師而家就會播書鬆音樂，等小朋友可以書鬆，之後我哋就可以收拾物品，返座位坐，之後老師就會帶你去排洗啦。